嗰時好似有條橋喺度起緊，應該就係呢條。先未到。你今年至開始種定？即係舊年咯。舊年定前年已經。即係氹仔喺呢度一直過去就去到回港道嗰邊係，都唔使逼喺市區嗰度有塞車入係啊，唔使入市區。以前我哋過完關落到去氹仔，起碼8個鐘。你大陸多係嚟澳門多？嗯，你大陸多係嚟澳門多？差唔多。哦，我嚟就。好熟路先得喎，9曲13。澳門細啊嘛，得幾條街。除咗啲新路啲舊嗰啲路站啫，你揸大車嗰啲位有時好難轉，又多